今日係一個解答之書，解答大家嘅心中問題啦。睇下呢隻係咩嚟？小面蟲啊，啱啱夾翻嚟嘅，係咪好得意？我覺得好得意，幾好玩。好啦，好，解答之書咧係點樣用嘅咧？就係咧諗好你心中嘅問題，咁咧我哋再結書，咁佢就會解答你嘅問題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準備啦喎，諗好你心中嘅問題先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啦，結書啦。哦，你可能會發現自己無法將就喎，呢個就係今日解答之書解答你嘅問題啦。希望幫到你哋啦，拜拜。